千幾蚊啊！雙人套房啊！嗱，我哋咧遊完呢個威尼斯啊，我而家補拍翻咧威尼斯真正最犀利、最有型嘅地方嘅，你睇下大家各位望下你哋嘅右手邊。你睇下呢度，哇！我哋再趌翻過去睇下，睇唔睇到啊？大家嗱睇嘢喎，嚟個直縮俾你哋睇下。睇唔睇到？哇，靚到啊！呢度真係嗱，首先啊，我哋可以睇呢個金絲象啊！哇，你睇下圓頂冇得頂嘅圓頂，通天㗎啲壁畫，哇！你攞去反，跟住啲石橋但係咧賭場有好多地方好正好豪華，但係影唔到俾大家，因為禁止。我頭先咧去咗玩嗰個威尼斯入邊嗰個呢個運河度玩咗82蚊位啊，我用咗204蚊玩，咁影咗少少短片，相又好難影啊，影唔到相，因為咧話好熱啊真係，因為咧呢度點講好咧，好震啊架船。因為咧都幾搖晃不定下，相如果多數影得唔清啊，因為咧佢哋幫我影嗰啲咧都要190蚊，200蚊張啊！你買咩？我咪200蚊張。係啊，差唔多200蚊張。你諗下幾鬼貴？咁即係我哋陣間會去揾笨客嘅，到咗嘅話我哋會再揾笨俾你睇下。揾下笨先嚇 ，OK，拜拜。